24 7 access to diverse global markets. Right here. That's why I added stock index futures to my trading strategy. Now, when I see ups and downs coming, I'm ready. Well played. 好啊，大家好啊，今日系十二月十三号啊，翻翻嚟 CME 全力支持嘅图表战斗员时间。嗱，大家今日咧喺个 Facebook 上边咧，好似见唔到个直播啦，咁、嗯、啊，唔知系 Facebook 嘅问题定系 network 嘅问题啦。咁、嗯、啊，大家可以去 YouTube 个频道嗰度睇啦。民众财经系咪民众财经啊？YouTube 个 channel 民众证券啊。 嗰個 YouTube 个名咧，咁啊，麻煩大家訂月啦。咁啊，可能個 Facebook 上面都係有啲 q k 啊。咁啊，將來可能睇下可唔可以喺盡量集中喺策略，唔係唔係策略，<laughs> 盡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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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好啦，盡量盡量盡量喺個喺喺個 YouTube 上面啦嚇，喺、啊、個 YouTube 民進民眾證券啊嗰、那個 YouTube 上面嗰度睇啦。咁啊 Facebook 嗰度咧，因為太多問題啊，成日都發生啊，咁啊大家記住訂閱啦，咁啊習慣啦，將啲將啲，同埋你見到我答問題嘅時候，好多時候都係答 YouTube 嘅問題，因為 YouTube 系比較暢順同埋 smooth 啲啊，咁啊變咗喺嗰邊用咯，咁啊好啦，咁啊今日翻返嚟啦，咁啊我冇 up 晒所有嘢啊嚇，咁啊。啊 <laughs> 翻翻嚟十二月十三號，睇下今日有咩 figure 先。啱啱瑞士央行開咗維持利率不變、这个、呢個咧，誒、呃、瑞士央行真係麻煩啊，仲係負利率嘅，咁佢繼續負啦吓。咁啊，仲有就係、是、睇下有冇咩特別大數據先啊。ECB，咦今晚議息喎，歐洲央行，不過都應該 unchanged 嘅，睇下睇下有冇嘢講啦。 咁啊，其實成個市場都係關注緊下個星期嘅啫，下個星期究竟阿鮑威爾加唔加息嘅啫？呢、这個呢、这個就係下星期先睇啊！今日有出入口數據啦，美國嚇，咁啊、嗯、德拉吉講嘢係今晚九點半，跟住就冇啦，冇數據啦，咁啊開始。 撳個毛啦，轉入放假毛嚇，大家大家轉入放假毛！你見到今日恒生指數咧，二六五二十四高升嚇，個期貨收二六五二十九，話就話升咗二百九十一點。如果大家有記得嘅話，今日其實個現貨開二六四十幾啊。 咁啊，其實升咗一百點啊，開始轉入撳個毛啦，放假啦，準備成交七百九十三億，far 叫 O K 嘅，可能啲牛熊正喺度炒緊啦。個市好鬼靜啊吓。i n t r a d a y 上面咧係冇，其實今個禮拜開始係咁啊。我琴日都講啊，咁個市行緊 N 車啊嘛，N 車即係夜晚黑先行嘅，日頭咧就唔鬼行嘅，夜日頭就塞車嘅，咁完全唔喐嘅，咁啊得個百零點上落。 咁、嗯、我又覺得，誒而家開始個市場就開始叫做進入咗一個叫做準備放假的情況啦。咁啊，比。 同早前預期一樣嘅，只不過佢突然間出咗個萬萬州嗰單嘢啫嘛，華為嗰單嘢啫嘛，否則嘅話應該係 lock 住咗喺呢度，然後十二月就係靜噶啦，然後就等到十九號，十九號喐完嗰一下咧，跟住就放假啦，放禮拜六日，跟住聖誕假，跟住元旦，咁啊完噶啦。今年多數都會係咁嘅，咁而家開始你會發現個市場嗰、那個嗰、那個氣氛咧，誒包括天气、那個天氣啦嚇，個氣氛咧就開始靜啦，咁啊成個市場叫做冇乜咩特別啦。咁我哋睇下其他嘅外匯啊、黃金啊、期貨睇下。看看 啊！嗱，先下誒，望、呃、到隻黃金啦，你可以見到黃金做緊一千二百四十六蚊啦，誒、呃。

金個走向咧而去波動啊，但系我估之前就已經抽落抽嘅，我估之前會抽俾你睇嘅。而家個勢係上緊去，只不過你而家短線嚟買咧，你要擺四十蚊落嚟止示，但係佢容易斬完你之後翻上去啊，所以呢啲價咧唔係好值得買嘅。咁啊，自己如果佢真係唔俾嘅，你哋如果又想買金嘅，買細啲啦，鉬乾細啲啦，咁樣買上去啦。 嗱，至於只銀十四个七毫八，十四个八最高，而家做緊十四个七毫八叫靚仔啦，慢慢上緊去啦。咁啊，睇下挑唔挑戰到十五蚊啦。咁啊，跟住嚟緊就睇埋隻友啦。我哋見到隻友叫做非常之反覆啦。咁啊，橫行繼續橫行，咁啊冇特別啦嚇。咁啊，穿過五十蚊四十九個四，4, 抽個上五十四个半。你預計下個星期係點啊？咪又係喺度咯，多數都係咁噶啦，橫行噶啦。 已經變成一個橫行嘅，佢用橫行攞嚟消化呢個跌勢啊，然後繼續喺度橫行啊，睇下佢可唔可以有機會吉一吉」先啦。咁但係誒呢洗而家呢度，你睇下，琴日升一升嚇，今日又跌一跌，基本上就完全係個 w i n g e 你炒短炒可以咯，短炒可以啊，但係 take 個 position 諗住去睇遠啲咧，暫時睇唔到嘅。咁啊，去睇下個 D X 啦，美匯指數點咧？嗱個英國咧就琴日逼供啦，文翠山嗰度。 嗰件事逼阿文翠山落台嗰個事件咧，就通過誒、呃，即係叫做冇事發生啦吓，咁啊逼唔到工啦，逼唔到工之後咧，個英鎊由個低位反彈翻啦，咁啊跟住就嚟緊又係關於脱歐嘅問題啦，咁啊既然逼唔到工咧，個英鎊企翻好咧，咁就對個美金向上升個壓力咧，嗰、那、嗰、個那個動力就冇咗啊。 咁佢而家個美金咧，這個、呢個 index 咧，你見到咧係回翻啲落嚟嘅。其實而家個市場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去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市場上面已經低過七十五 percent 預期佢會加息嘅。咁真係要睇十九號伯威爾要講咩？你仲要見到好多文章上邊啦，阿 Donald Trump 都話啦，如果你再加息就係蠢豬啦。咁究竟係咪蠢豬咧？咁啊睇下伯威爾點做啦。咁啊，但係事實嗱，我哋誒、呃、講還講。 翻翻去睇翻個經濟，你見到呢啲數據咧麻麻地嘅，即係個油價跌咗落嚟咧，個通脹不至於即係要去逼使佢一定要盡快加息嘅，咁其實佢唔加息亦都係合理嘅。 唔加息，亦都不表示佢個經濟會好似知息率，誒、呃、誒、呃、倒掛話講緊去衰退。依份就算真係衰退，繼續發展落去都要等年半至兩年，因為知息率倒掛嘅嘅，即係個統計就係要等年半至兩年之後，佢先至會出現一個叫做誒、呃、經濟衰退噶嘛。 係而家唔加息，可能將個短債撳翻落嚟，咁唔代表佢係哦唔加息就即係代表個經濟衰退啦，而家開始壞啦，唔係唔係呢樣嘢，而係佢開始唔使咁迫切性去，好似今今年加咗三次啦，舊年加三次啦，唔係咁迫切性去今年再加一次變四次，唔係一定嘅。

誒、呃、減財赤財政嗰個問題，究竟會唔會令到誒、呃、好似好翻啲啊？對個市場嚟講，好似好翻啲，會唔會令到 u l 抽翻上去啊？而家個 U.L.O. 叫做企翻穩啦，喺一一三嘅八十三啦，暫時嚟講呢，表現都叫理想嘅，睇下可唔可以有機會再進一步推高少少啊？去到一一四甚至一一五啊，傻榜叫做企翻穩啊！我哋暫時嚟講嚇叫做。 好似叫做解決咗咯噃，最低一二四八零啦，咁啊，琴日抽翻起上嚟咧，今日叫承接向上啦。咁我哋睇下佢嘅周線上邊係點啊？跌完落全年低位，做咗條長尾縮翻晒上嚟。今個禮拜開一二七零五噶，今個禮拜只不過係跌咗十八點咁多㗎咋。咁啊，睇下有冇機會做翻上去，或者做咗條尾啦。at least 講咗俾你聽，個低位出現咗啦。咁啊，暫時嚟講，嗱吹就難吹嘅，我就會 suggest 咧，如果要用。 就要去用咯，咁、嗯、啊，吹就難吹嘅，等佢企穩咗，真真正正企穩咗先啦。咁、嗯、啊，我都唔知㗎，咁、嗯、佢會唔會有啲誒、呃，突然間又走一個嚟誒誒？呃呃 辭職，跟住脱歐公投嗰度又會有機會傾唔掂，軟脱歐又過唔到，咁啊國會繼續去傾投票，你都係過唔到軟脱歐㗎。咁下一步會點啊？係咪唔脱咧？究竟定係再傾咧？淨係公投咧？後面都仲有大把嘢去變數，大把變數喺度啊！只不過係文翠山冇俾人逼到公啫，逼唔到佢落台啫，係咁簡單。 去睇埋个澳洲啊，澳洲做得好啊，抽埋上去啊，七二四七嗱，但系上面好多阻力噶吓，大概喺诶七二五七啦，七二六二咧都系十天二十天线阻力噶，爆高少少嚟企翻上七二六零啊，七二六五啊，企翻上呢啲咁嘅位咧，可唔可以开翻架车再上翻去啦？佢礼拜一做只脚做得好噶吓，七一六六咁啊穿唔到嘅，上一次系七一六四啦，做咗两只脚慢慢爬翻上去，咁、嗯、啊暂时嚟讲咧，如果你 call 过澳洲咧，都系用七一六六过嚟斩头噶啦。 咁啊，至於個多啦金會係點咧？都叫做反覆嘅，佢有價唔係咁大方向啦。咁啊，個美金叫做反覆偏遠啦，令到個多啦金曾經落過一點三三二十三啦，而家企喺一三三五十一。咁啊，技術上邊咧叫做其實係上嘅，不過唔係好夠力，又未轉彎嗰個感覺，仲未轉彎咯。咁但係暫時嚟講叫頂住喺個頂咯。咁啊，係咁啊，咁啊，區人士係咁啊，咁啊，同大家去睇下嗰啲美期啦。 先望下納子啊。嗱，我哋見到納子咧，其實都叫反覆噶。琴日上過去六六六八七二啦，收翻落去六七六九啦。其實琴晚九點半之後咧，其實都幾錯下嘅。曾經咧落完去啦，跟住又抽水去咧，半夜又跌翻晒落嚟啦。今日亞洲時段咧又開翻高啦，而家做緊六七九四。咁啊，通常都係咁噶啦，通常會係點咧？做完呢啲地震咧，大跌大升大跌,大升,大,跌大升，跟住就開始去喘定噶啦。 個市就開始收窄㗎啦，例如我哋個港股咁咧，gap 上 gap 落 gap 上 gap 落咁樣，一冇 gap 咪唔喐咯，就會停低㗎啦。咁而家踏入十二月，準備去放假咧，你見到美股都係噶，大跌大升大跌，而家上翻嚟就越收越窄，就會停低㗎啦。咁啊，似乎開始叫做進入一個，琴日都已經有啲感覺㗎啦，唔似前日嗰啲跳嚟跳去，琴日都已經係雖然話錯。 但係你見到個波幅上面係要已經叫做慢慢收窄㗎啦。嗱、啊，譬如好似個刀鐘箱，我哋去睇下個刀鐘 future，你可以睇到咧，基本上咧，琴日亦都係噶，做咗個頂啦，二四八、四十四啦，縮翻落嚟二四五六十六收啦。咁但係今日亞洲時段令到佢又上翻二四六二零開。其實開始越收越窄，自從喺十二月十號曾經落過二三百九十四嘅時候縮翻晒，扭轉之後，佢懟唔落嘅時候，我哋就見到佢多數都係鎖住咗啦。 穿唔到啦，咁穿唔到之後咧，而家咧就喺呢啲咁嘅水平咧，就慢慢做啦。你話佢會唔會再上翻高啲？唔，我唔排除有咁嘅可能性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啊，我覺得而家個誒美股咧，好大機會咧，多數會係進入咗一個準備進入咗一個叫做誒又係放假 m o 咯，反覆咯，應該講反覆卡穩咯。 反覆靠穩嘅，而家叫反覆靠穩嘅，咁我哋個策略上面都希望喺誒 buy 岸跌嘅，就唔係 sell on top 啦，係 buy 岸跌嘅，因為佢上面夠位啊，要 sell 咧就要佢穿位先可以 sell，佢上面夠位咧，佢可以反覆繼續收窄，反覆繼續收窄嘅，個正㗎啦，開始，咁啊跟住睇下 US 五百啊。 S a P future 都係噶，我哋見到佢咧，琴日咧曾經上過去啦，六誒二六八六啦，跟住聚翻落嚟啦，而家做緊二六五九啦。亞洲時段個尾期唔係行得好多嚇，唔係行得多好多係好嘅，咁啊睇下今晚翻翻嚟啦。咁、嗯、其實佢都係一樣噶，你見到咧，自從喺十月份開始咧跌完落嚟，上去跌落嚟，上去跌落嚟。 咁而家系咪要上去呢？基本上喺度橫行緊噶。咁啊，十二月準備佢係橫行啦，嚇，大家有準備啦。咁啊，你話今個禮拜個低位會唔會有機會再做？應該做唔到噶啦，呢啲低位做唔到啊。咁啊，後市會唔會有機會再上翻高啲咁解嘅啫？OK，好啦，外期嘅誒嘢同大家講咗啦，大家關注下資商所微信公眾號啊。咁我哋翻翻嚟睇下亞洲嘅市場啦。 你放大我冇用個噃，<laughs> 好啦，咁啊，咦，好啦，翻嚟啊，點啊？邊個鏡頭啊？呢、這個鏡頭。 好啦，好啦，我翻翻嚟啦吓，咁啊，大家见到啦，今日个阿爷叫靓仔啦，你见到阿爷，自从礼拜一低开咗之后咧，落一落去二五七六咧，跟住咧慢慢礼拜二、礼拜三、礼拜四慢慢做翻好，今日最高二六四五啊，收翻喺二六三四，咁啊叫做反复靠稳咗嘅，睇下有冇机会咧，慢慢慢慢揼上去啦，阿爷唔好跑得快。 唔好跑得快，佢咁樣叫靚仔㗎，咁樣叫好㗎，阿爺,爺叫做得好㗎，咁啊保持住而家咁嘅勢咧，慢慢慢慢做咧，今個禮拜都叫理想㗎。嗱，我反而我唔中意佢大抽啊，聽日唔好同我做一啲叫大抽嘅情況，你搭住搭住，日日有啲，日日有啲咧就有排上嘅。如果你一次過咧，阿爺嗰啲咧突然間爆兩棍咧，咁啊麻煩啦，你要忍受佢挨兩棍啦，公平嘅，佢爆兩棍就要挨幾嘢㗎啦。 你爆完兩棍就有排一係你有本事同我爆高啲，佢一大睇佢又冇本事爆高啲喎，咁不如咁啦，慢慢買上去啦，咁啊上翻去二六六六啊，咁啊今個月最高位啦，跟住就係二千六百九十點啦，就係、是、喺個一百天 moving average，我希望佢可以做到一個即係叫做好似上樓梯咁，唔好跑樓梯。 上樓梯一級一級一級慢慢行，咁就會穩定好多嘅。咁啊，至於個港股點呢？補完嗰個 gap 就到補嗰個 gap 啦，日日都係 gap 嚟嘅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完全係叫做早前啦，由二萬七千月初嘅時候啦，二萬七千二百六十點啦，推完跟住跳 gap 落啦。呢、這個跳 gap 落就係因為知識率倒掛啦。咁啊有名噶，呢個叫知識率 gap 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度。

不斷連續三棍啦，抽咗上嚟啦，今日最高抽到差唔多二六六啊，冇去過二六六嘅，應該係二六五，唔知八廿幾定九廿幾，咁啊上過嚟呢啲位咧，而家縮翻住咧，嗱技術面上面咧係好嘅，技術面上面係好嘅，你亦都咁講啦，好似阿 Sir 頭先話齋啦，二四五四零啦，二五零九二啦。 二五四九四啦，二五五七零咧，其實佢嗱你話畫條線就真係畫唔到㗎啦。但係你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一級級都係高緊上去嘅。咁啊，而家慢慢做上去啦。咁啊，下一個目標咧，睇下睇下會唔會有機會 feel 翻呢個 gap 先啦。呢、这個 gap 咧，當日咧喺十二月五號咧開喺二六七四十五嘅，高頂咧就喺二六八十九嘅。睇下可唔可以再上翻高啲啦，掟翻你條一百。 誒天、uh, moveing average 係二二六百四十五啦，個樣唔係好差噶，個樣都 O K 噶。咁但係你話今個禮拜可以飛天嘅飛唔到啦。咁但係我哋 at least 見到佢而家個勢咧叫做好嘅。今個禮拜做嘅洋足呢支洋足做得好嘅，甚至乎啦，我哋都講啊，唉，我啲學生最中意 kiss 嘅，唔知點解三角形又中意 kiss。 跌落嚟又中意 goodbye kiss，我哋咧睇到咧半年前啦，誒六月七號啊，做三一五二十一啦，引申落嚟嘅阻力線啦，一路都未破，一路都未破，破破破破,破極都破唔到好啦，一破破完之後啊，唔行，翻嚟 set 呢一啖就係、是、所謂嘅 goodbye kiss 就係呢個位啦。但係通常呢啲 kiss 咧都係死亡之吻嚟噶啦，一 kiss 到咧就死亡噶啦。咁啊中完呢個死亡之吻之後咧，就慢慢爬翻上去啦。下一步梗係慢慢希望佢可以再做翻好啦。你問我睇到高唔高唔高嘅，我睇得。 高嘅，我睇得远嘅，但系个时间上边就唔系呢个月咯。我预计唔系呢个月噶，会预计收收工噶啦。咁会唔会喺下一个月咧，先至再进一步再向上咧？的的看看呢个系二零一九年嘅事噶啦。咁啊，睇埋个国指啊，而家个国指系做紧啲乜嘢咧？ 一樣啦，做翻起啦！今日大上邊咧，而家就係一百天啊、五十天啊、一百天啊，頂住咗一零六零七啦，一百、啊、天 moving average 啊，咁啊，仲有十天、二十天啊，咁啊，你見到啲平均線上面咧叫做受受壓啦，咁啊，佢亦都係一樣啦、啊。你見到過去嗰一段日子啦、啊，自從十月開始啊，你見到個國指咧，其實～ 都係反覆上落嘅啫，泵完呢一棍落嚟咧，唔 follow 已經黃黃恩大赦啦吓，冇再 follow，而又揼翻上嚟咧，睇下下個星期可唔可以開花好啲，起碼都係叫做企翻穩啦，起碼叫做你成個見到港股，你唔好講到講到話，我、哦、一定解決到成個誒誒成個跌勢未解決嘅，係咪轉翻做升咧？又未完全做翻。 轉翻做聲，叫做好翻啲啦。咁、嗯、啊好翻啲，企翻穩嘅就一步步慢慢揼翻上去啦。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呢個情況啊？咁、嗯、啊至於啲股票會係點咧，同大家去睇下咯。咁啊二六八咧，暫時嚟講咧叫做叫做咧，你睇下啦。嗱哦，今日收得差，收八蚊收得差。 今日開八零一，你可以叫十字星，但係佢個力度唔係好夠啊！睇下聽日可唔可以開翻上去嗱？今日唔算靚㗎，睇下可唔可以聽日開翻上去啦？咁啊揸住就未趕你走嘅，只不過力度唔係好夠嘅啫。跟住我哋去睇下八三六啊，八三六其實就麻麻地嘅，其實有少少到位嘅呢只呢只嘢。咁啊最高做到十五個二毫四啦，咁啊你上一次最高十五個七毫幾，睇下可唔可以推翻上可唔可以再推上去啊？啊點解呢只係咁樣嘅？咁我睇下呢幅圖先。

呢個係二百天 moving average 係十五個一毫半啊，所以我點解我今日話啊佢差唔多到，但係呢度點解冇 set 二百天嘅？呢個 simple moving average 定係咩啊？冇 set 二百天啊，佢撞咗二百天 moving average 㗎，咁而家所以變咗咧，你唔好太貪啦。今日叫做有啲壓力㗎，睇下有冇機會再上啦。好啦，麻煩啦，個 YouTube 我睇唔到啊，幫我拉一拉下面睇下啲啲乜嘢啊，跟住到六八八係咪啊？ 好啦，到六八八啊，六八八呢个人都做得好嘅。

一四啊，一一四咧叫做反幅偏软啦、啊，而家暂时嚟讲吓，咁啊六个一毫六，咁啊、嗯、低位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弹到啦？样就麻麻地嘅，呢只嘢早早前都麻麻地，你哋唔准笑啊！呵呵好啦，七八八咩位可以入咧？咁啊睇下七八八啦，我哋早前咧都讲啊，佢一路以嚟咧一路都破唔到个二嘅，咁而家咧你话希希望买啲咩价咧？你就要计成本啦。 而家咧叫做喺個高位咧遇到阻力，然後停翻落嚟，你咪鬼追買啊！佢會有機會調翻低少少噶，去消化呢個升勢噶。咁但係理論上咧，個二就唔應該行翻落去噶啦，個二就唔應該行翻落去噶。跟住睇下一一七七啊，一一七七咧，中國生物製藥，咦？去咗邊度啊？中國生物製藥做咩唔俾我出嚟啊？中國點解會咁樣嘅？抄抄佢咗佢先，難道中毒？ 唔會啩？好啦，再睇多次嗱，藥業股呢，其實呢，你話佢有冇起色呢？其實佢只有做橫行咯。你見到一一七七都係嘅，叫做一路都橫行，一路都橫行，跌咗落嚟呢都係橫行。你又唔似一個叫做大升止跌先啦。譬如一零九三，你哋咪好中意去睇一零九三嘅。但係一零九三呢，我認為佢未跌完噶，佢仲有機會呢，摁多一下落去啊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開幅圖俾大家去睇下一零九三。 呢只一零九三咧，如果一望下面咧，其實咧，我想佢再跌深少少，喺個周線上面咧叫做五三五四嘅。如果佢行翻落去咧，二八周咧，譬如落翻去十誒十一個四毫半下面咧，咁你就好防守力啊。你而家去買咧，我認為。 一零九三咧未得噶，仍然未買得住噶。就算咧呢幾日咧，你見到叫做反覆橫行咧，你都仲未做到一個叫反彈啊！反彈都做唔到啊，叫做企住咗噶咋？我哋只有叫做企住咗噶咋。好啦，跟住繼續啊，六零三零。 咁啊，見到啦，六零三零中信證券叫做做翻好啲嘅，叫企穩咗嚇，最高做十四個九毫四啦。咁啊，你見到上邊啦，叫做仲爭啲咯。咁、嗯、你你再高啲會好啲嘅，再高啲好好啲。你話差唔係差嘅，坐下啦，可以坐嘅呢隻嘢可以坐。今個禮拜一做得好噶，十四個二毫四咧做咗個支持咧，慢慢做上去咧叫做得好噶。你見到好多股票咧喺今個禮拜一咧做啲位係做得靚噶。嗱，譬如咧，誒，琴日咪同你哋講嘅。 一九二八冇理由係唔知點解佢做咗第一棍跌落去啦，因為一九二八唔似跌噶。 完全唔似跌噶，琴日咧臨收市去睇都三十四個半，我都認為佢會有機會好嘅。早上跌完落嚟咧，跟住咧今日又爬翻上三十六個四啦，完全叫爬翻晒上去。其實佢唔係差嘅，禮拜一佢又係做咗只腳出嚟咧，做得好嘅三十三個九。咁啊好啦，跟住繼續啦，我哋睇下一一八六啊，中國鐵建都係開車啦，開得好啊。咁啊上邊呢個阻力位十一蚊零兩毫子啊，中咗未啊？破埋啦。咁啊跟住我哋去數去邊度啊？冇咯噃。 跟住再數就已經係十一個五毫七先六啊，就已經行多五毫子啦。慢慢坐下個樣唔係好差嚇，咁啊中國鐵建叫做唔錯嘅。跟住一三九八內銀股會係點啊？都係抽咗上去，只不過個力度唔係好夠，佢似乎喺度應該要橫行下嘅，個力度真係唔係好夠。誒喺呢啲水平咧叫做消化下。 早前嘅升幅，你諗下短時間之內由五個三毫六，短短兩日咋嘛，抽到上五個六毫四喎，抽咗三毫幾紙喎，佢而家喺度收消化緊啦吓，咁啊二九三會係點啊？ 呢架飛機咧就麻麻地喎，呢架飛機抽唔到喎。琴日最高咧十一蚊，今日最高都系十一蚊，暫時力度就唔係好夠啦，叫做企翻穩，但係個力就唔夠咯。咁啊，今個禮拜一開喺十個十蚊零九毫八，仲未得啊，仲未得啊，呢架飛機吓，咁啊，二三一八嗱，二三一八咧就古怪啦。 點解會咁講呢？禮拜一認為佢跌完落嚟縮翻好會好啦，禮拜二禮首再落啦，落到去七十二個九毫半，喂，恒生指數都唔落啦，你自己走嚟落，係咪因為英國脱歐嘅問題？嗱，我當其時就係講啊，係咪因為英國脱歐嘅問題而令到個英鎊跌落去，而影響住匯豐、匯豐又影響住平安？ 就係咁嘅原因，我唔知點解佢開到咁低，七十二個九毫半落到咁低，跟住慢慢做翻上嚟啦。而家今日最高七十五個七毫半。假如你打算去坐呢只嘢，我覺得如果你有心基礎嘅，你咪繼續坐咯。如果你執短盤嘅，我覺得呢度就遇到阻力啦。 短線遇到阻力啦，今日個頂七十五個七毫半就係阻力嚟嘅，除非佢爆翻上去做翻一個比較好嘅形態啦。但係如果細心啲去睇咧，你見到平安咧，其實自從八月份啦跌完落去啦，呢、這個八月十七號啦跌完落去六十六個四毫四咧，跟住咧橫行咗一大段時間。唔理有你諗下，當其成日八月份，八月份港股做緊啲乜嘢？跟住咧，港股再繼續跌落去咧，就平安係唔跌嘅。 係唔跌嘅，然後咧跟住咧，港股抽上嚟又唔關佢事，跌落去又唔關佢事，佢就鎖住咗喺個 w i n g e 裏面啦。咁、嗯、即係咧，持貨者咧而家就揸住咗喺度，想又唔係，係咪要收息咧？繼續喺度啊！咁啊，跟住我哋去睇下啦，八七七會係點啊？咦，仍然係冇乜心跳啊！啊，對佢有啲失望啊，冇乜心跳啊！最低三個六毫三啊，想佢上四蚊嘅，其實早前咧我係諗住佢啊，衝上四蚊好唔好咧？用三個六毫二去 stop 啦、啊，結果咧～

睇下啦，跟住一二九九嚇，一二九九咧，其實今日麻麻地嘅，應該咁講，今日開得唔好咯，開得太高啊，開六十五，跟住再翻落嚟六十三個七咧，今日晨咁早，我仲記得九點未夠十點，我已經話呢只嘢已經做完個低 a y high 啦，未夠十點，你望下十點呢支棍咧，做完個低 a y high 啦，就行完呢呢支棍就冇噶啦，十點鐘之後，跟住全日就鎖住咗喺度啊，完全跌又跌唔到，上又上唔到啦。 咁啊，暫時嚟講都叫好嘅，但係俾啲時間佢咧，六十五蚊係一個大阻力位嚟嘅，一路都講下，三八八都叫企穩咗，我咪話企上二百三十蚊做咪好咯，二三零、二四零咁樣做啦，咁啊唔好行二二零、二三零啦，企上嚟上邊啦，咁啊暫時嚟講二二九都會做到 support 嘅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再進一步上翻去啦。跟住今日繼續啦，好，我哋去睇下蘋果會係點咧。 A A P L 咁啊，暫時嚟講，誒都叫做企得穩喎，喺個周線上面睇下今日可唔可以做。嗱、嗯。其實咧，佢前日咧二萬三二萬三千九百幾恩完嗰一下咧，佢做咗個單日逆轉之後咧，曾經你諗下呢支棍曾經係咩噶？曾經係低開一百六十五蚊跌到落一百六十三蚊出現一個逆轉，爬翻上一七一，而家守住咗喺一六九。暫時嚟講，你要買嘅話就係用一百六十三蚊我嚟做誒我嚟做 stop 噶啦。Uh, O、okay, K 就係用呢度噶啦。咁啊八月去買榜，咁啊一點一三五，你真係你你你想啊八月 Dubai, 榜去唔到呢啲價唔好嚇我啦！恭喜你咧，你買到榜嘅話，咁啊跟住我哋繼續啦。咁啊九三個，我覺得個英磅咧暫時係係。 係會比較叫做反覆啲，或者係叫做始終都係受消息有壓力。咁但係如果個美金係偏軟嘅話，就算隻月綁點軟點軟，都未必去到好深嘅水平嘅。 O.K. 好啦，跟住我哋繼續睇啦，九三九九三九叫做喺個頂啦，咁啊開咗出嚟都係消化緊早前個誒升勢啦。你諗下啦，前日係做緊六個三毫四嘅，而家今日最高抽到上六個六毫四，抽咗五個 percent 啦，接近五個 percent 啦。咁啊消化緊嘅，短短兩日嘅咋吓。咁啊晚晚周息放 gap <laughs> 啊，阿爺日線有條降軌，阿、啊、爺日線有條降軌，幫你睇下阿爺係咪有條降軌先。 我有時中意你哋嗱，如果你夾硬去，其但係你又唔可以用依條嘅，因為其實你唔可以靚嘅。你除非你嗱，你用到個頂咧，嗱通常都係咁嘅。呢幅圖咧，你用到個頂，你用依、這個就已經叫穿破，你用依、這個亦都係穿破。咁你冇話吞到落、這、依個㗎，咁你可以話降軌咯。咁但係我覺得係唔靚嘅，我覺得唔靚嘅。如果喺圖表上面你用依、這個呢、這個畫過嚟。 呢個畫過嚟又係穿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唔認為係一個降軌嚟嘅，甚至乎你話唔係喎，阿、哦啊、Sir，我用低啲，用再少啲，用呢度得唔得呢？冇錯，你用呢度係得嘅，不過記住個時間升越長，拉嗰啲隱身嗰啲阻力線就越大力；時間算升越短，拉嗰啲隱身線就唔算大力嘅。穿你咪穿你，破你咪破你咯。如果越長，我以前畫過啲八年出。

大家都係睇到呢度，你最多咧黃金嘅趨勢咧，即係你話講到去千五蚊、千六蚊、千八蚊，其實同講一萬蚊冇分別嘅，破咗條線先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講完啦，咁啊差唔多啦，咁啊大家準備放假啦。 我就係咁樣講，每日成交係咁多，睇下今晚 N 車差開唔開啦，咁啊點樣玩啦？咁啊個市連續跳 gap 上去就唔好追買啦，都要計價錢嘅，略嫌貴啲咧就唔好買啦，零零失機會，莫失方向，就算有方向都要希望買到一啲平啲嘅價，有平啲嘅價你就可以買翻大啲，如果貴價你就只有買平啲，咁簡單。好啦，咁啊以上股票我冇持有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